大家好，我係家鄉妹。咁又嚟到3月啦，咁即係咧代表我哋要預備交稅啦。咁咧我係第一次喺加拿大呢度交稅啦。咁我就上網做咗啲 research，同埋問咗呢度嘅 local 同事咧，佢哋平時係點樣交稅嘅。咁佢就教咗我咧用呢一個網去交稅啦。咁咧我試用咗咧係都幾方便嘅。咁就想拍片俾大家睇下呢一個 app 啦。咁咧我就因為未交過，所以咧就比較唔到其他嘅軟件嘅。咁但係咧我同事介紹我同埋教我嗰陣時咧，我用過都覺得幾好用。咁所以咧我就諗住用呢一個 website 咧去交我第一次嘅稅啦。咁呢一個 website 咧係要俾錢嘅，咁但係咧喺你未去到最後一步之前咧，都係唔需要俾錢住嘅。咁如果你哋都係第一次交稅，你都可以試下呢一個 app 先嘅。好，咁我戴翻個頭盔先。咁雖然咧我都有上網做過啲 research，咁我都知道呢一個網係可靠嘅，即係都多人用嘅。咁至於咧佢係咪 cam 得最多，或者係咪一個最好嘅 app 咧？咁我就冇特登去深究嘅。咁我就覺得呢個網咧已經對於我第一次交稅嚟講咧，已經係好方便、好好用啦。咁同埋咧，我嘅 local 同事咧都已經係用咗好多年㗎啦。咁所以我諗應該都唔係好差嘅。好，咁喺入稅單之前咧，我同事咧就極度建議我要申請呢個 CRA 嘅 account 先啦。咁係一個記錄咗你咁多年交稅嘅記錄啦。咁之後咧就會方便啲嘅。咁所以佢都好 suggest 我會申請咗呢個 account 先嘅。好，跟住咧我啱啱試整咗呢一個CRA 嘅 account 啦，咁因為咧呢個其實我同事咧同咗我整一次，跟住佢話我 error 嘅，咁但係我唔死心，我啱啱又試咗整多次，跟住都係整唔到啦。佢話我嘅記錄唔 match 啊，咁所以咧就整唔到。我哋而家就諗住擱置咗佢先。我哋交咗稅之後先試下整唔整到，即係最多大不了就係冇咗今年嘅記錄咯。好，咁我哋而家用我同事介紹我嗰個 app 去報稅先。咁今年咧我哋收到一張 T4 啦，同埋一張 T5 嘅，咁兩樣咧都可以喺嗰個 app 嗰度搞掂晒噶啦。好，咁我同事就係介紹我用呢一個 TurboTax 啦，咁咧就log in 咗一個 account 先啦。我嗰時整咗噶啦。咁呢個係我之前試咗我過嚟啦，咁可以 start 一個新嘅。咁呢一個咧好處咧就可以你無限試啦。咁因為咧我見到佢有得揀 spouse 啦，即係你其實住咗1年之後咧，佢就叫 spouse 噶啦。你可以試下用 spouse 再同自己一個就咁入嘅 compare 下，再揀一個多啲嘅去退稅啦。咁可以退得多啲，同埋係合法嘅。咁就係呢個 app 嘅好處。咁咧佢其實好易用嘅，即係佢一開頭咧就會話你收到啲咩啦，咁你有個 job 就會有 T4 啦，跟住睇下你有冇交學費，咁同埋呢度好多咧，你都係自己咁樣 click 嘅啫，咁有你就 click 咗佢啦。之後咧，any help to do this？ 人幫你收，佢加錢嘅。咁佢中間咧有啲廣告咧係會叫你俾多啲錢嘅，咁你可以 skip 咗佢啦，又或者你中意嘅可以俾嘅，咁就以防你報錯稅咯。咁應該即係到你自己咪啦，話自己報錯啦。即係驚你自己入錯咯，或者入漏嘢咯。都可以嘅。跟住佢，你而家其實唔使俾錢住，start for free。跟住我第一次填啦，咁佢全部都係咧用呢啲問題嘅形式俾你嘅啫，咁所以咧好易填嘅，幾好。242蚊。哦，就唔會話兩眼平啲。嗱，佢有得揀咧係 common 咯，一齊住嘅，咁佢全部都係咧用呢啲問題嘅形式俾你嘅啫，咁所以咧好易填嘅。咁佢呢一個網咧好好咧，就係有啲唔識嘅 term 咧，你撳落去咧，佢就係會 show 咗俾你聽係乜嘢嚟嘅，解釋俾你聽咯。好，跟住咧呢度就係入 T4 啦，咁 T4 係點樣入嘅咧？咁我就係會揀自己入嘅，因為我嗰張 T4 咧係電子版嘅。就唔係好 show 到俾你睇啦，咁我 show T5 俾你睇，其實即係大致上都係一樣嘅啫。咁咧，佢呢度咧係會有啲細細嘅一個格仔咧，係寫住幾多號啦。跟住咧，佢你正常如果有嘢嘅話咧，佢呢度會 outflow 啊，哇 beauty YouTuber。佢呢度咧，譬如呢個10啦，跟住你就對應翻呢度揾翻個10。但係我呢張係 T5 嚟㗎，唔關事嘅，即係當佢係啱啦。你見到10咧，跟住呢度如果有任何數字咧，就 enter 翻入去呢度啦。跟住咧就係逐項有嘢嘅，咁就 input 翻入去就 OK 嘅啦。咁其實都好簡單。
我拎張 T4 睇下先，即係佢呢一個10咧，佢係寫 ON 嘅，咁你就入翻 ON 落去咁就得㗎啦。咁有個tricky 啲嘅位咧，就係喺張 T4 嘅底嗰度咧，有項叫做 Other Information 嘅，咁佢就有寫個 box number 啦，同埋 amount 嘅。頭先咪細細格嘅，咁佢呢個40號咧係大格啲嘅，都係要入翻落去第40項嗰度嘅，咁就唔好入漏咗，因為佢係唔同格式嘅，有機會就唔知佢係咩嚟啦。咁我就繼續填埋呢份嘢先。好，咁我入咗差唔多1個鐘咧，就已經搞掂晒2個人嘅。咁咧到 final result 呢度咧，我同事咧教我睇咧，呢一個位就係寫你會一筆過收到嘅 refund 啦。咁咧呢度有另一個數咧，咁呢一個數咧，你可以撳翻呢個 click here 呢度咧，就睇翻佢嘅 schedule 嘅。跟住咧呢個 benefit 咧，我係會喺7月開始啦，每個月咧收到呢一個數嘅。咁咧第3項呢一個 credit 咧，我就會係一次過喺7月咧就收到呢一個數嘅。咁我同事話咧係有啲人係會逐個月收到嘅，咁但我就係一次過收到啦。咁我都唔明即係背後嘅原理嘅，但係有錢收就好啦。我哋最後尾咧係分開2個人各自咁樣報稅咧，係會退得多過用 spouse 去報稅嘅。咁之後咧，你搞掂晒所有嘢咧，就俾錢就 OK 嘅啦。因為我哋2個係第1年交稅啦，咁所以咧就要 print 翻出嚟再寄俾政府嗰邊嘅。咁如果唔係第1年交稅咧，就直接俾完錢就搞掂噶啦。好，咁我哋俾錢先。好，咁我哋咧啱啱就已經俾咗21蚊。我想講咧，佢呢度俾21蚊佢咧，都仲係要交稅嘅。跟住佢話報稅之後要俾錢，跟住仲要再交稅。心理唔平衡啊！而家個21蚊要包埋稅嘅，咁感覺會好似日本咁樣個稅入咁樣。算啦，我已經俾21蚊，唔使冇頭痛都好，都唔係好貴嘅，120蚊港紙都貴。咁咧俾完錢之後咧，佢有一個問你會唔會 register for 呢個 CRE 嘅，我就撳咗 sign up 啦，咁就應該冇問題，就唔使再自己打電話或者自己去整 account 嘅原來。好，跟住咧佢最後尾咧有個咩 net file CRA 唔知咩嚟嘅，咁我聽日再問下同事先，之後咧再 update 俾大家。嚟到第2日啦，今日咧我就問咗同事啦，我個 CRA account 咧喺 website 嗰度整咗咧係未完成嘅，咁一陣間會再整嘅。咁我講咗嗰個 net file 嗰度先啦。咁 net file 嘅意思咧就係直接將你嘅 file 上傳俾政府嗰邊啦，就唔使你自己 print 出嚟再寄嘅。咁第一次正常係要 print 出嚟再寄嘅，咁但我同事咧就話叫我可以試下整唔整到 net file 先，如果唔得嘅話咧，先至再 print 出嚟再寄嘅，因為佢話會麻煩好多嘅。好，咁我哋一齊嚟試下睇下得唔得先。佢有2個 option 俾你揀嘅，咁第一個就係呢個 net file 嘅 CRA 啦，跟住另一個咧就係 print 同 mail 嚟嘅。咁你第一次交稅咧就應該係揀呢個 print 嘅，但係我就試下呢個 net file 睇下得唔得。咁 no 啦，跟住呢個 skip 咗佢 continue。正常我係要交紙本噶嘛，但係佢又 accept 咗我呢個電子嘅，咁所以我哋就唔使交紙本啦。我3月25號嗰陣時 accept 咗我交呢一個，跟住咧而家就可以 sign in 埋呢個 CRA 咧，咁你就去翻呢個啦，咁你就揀翻 option 1呢個，跟住你就揀翻你自己用嘅銀行啦，跟住就打翻啲資料。跟住咧，你就會彈咗入嚟啦。咁你打翻你個 SIN number， 跟住你生日日期，跟住咧同埋呢度有個 tax information 嘅。咁你打翻2023年，即係啱啱交咗嗰一份嘅 income tax 同埋 benefit return 啦。咁你喺頭先交咗個 file 嗰度咧係已經有噶啦。咁你 down 翻嗰個 file 去揾翻呢一行，輸入翻入去呢度咧就 OK 噶啦。咁呢個 file 點 down 咧？你就去翻 TurboTax 呢度啦，跟住揀翻 file。跟住 print your tax return， 之後揀翻呢個 download 或 PDF copy， 你就會有一個咁樣嘅 file 啦。佢呢啲咧就係幾多行嚟嘅，呢啲位就係第幾行，你就揾翻15000呢行啦，咁就係 total income 嚟嘅。跟住你就打翻個數入去，咁記住啦，佢淨係要打個整數嘅啫，就唔需要理個小數點嘅。咁
咁撳完下一頁之後咧，佢就有另一個 test information 嘅，咁就入翻第12100呢一行啦。咁又去翻頭先嗰個 file 嗰度揾翻。好，跟住入埋頭先嗰個 test information 之後咧，佢就會彈咗下一頁。咁你就揀翻你想要認證嘅方法啦。咁我就揀 mail 嘅。好，搞掂晒呢啲步驟之後咧，要做嘅咧就係等 CLA 寄翻嗰個 code。之後你打翻入去個網站入邊咧，照理上係成功申請到個 CLA account 噶啦。咁申請咗呢個 CLA account 咧，咁除咗會記錄晒你咁多年交稅嘅記錄之外咧，佢仲係會直接入錢入去你個 account 入邊嘅。因為咧我而家未申請到啊嘛，我要等佢個 code，咁所以咧第一次咧我就係會收到支票先嘅。咁如果你係冇整到 CLA account 咧，你都係會收支票嘅。咁麻煩嘅點咧就係你要等佢寄嚟啦，跟住你又要入翻去銀行嗰度嘅。咁但係如果你申請到呢個 CLA account 之後咧，咁佢就會直接將要退稅嘅錢咧就直接寄俾你嘅。咁因為我頭先都講過咧，咪話有啲係每個月收到幾多錢咁樣嘅。咁嗰啲咧，如果你係每個月都收到支票咧，就會麻煩啲嘅。咁整到之後咧，你就直接坐喺度等收錢咯。咁最後咧都戴翻個頭盔先啦，因為我哋都係第一次報稅嘅。咁呢個 website 咧都係我同事介紹俾我，咁我就比較唔到去同其他報稅軟件有冇啲特別唔好嘅。咁如果咧你有其他報稅 app 好用咧，都可以留言推介俾其他人睇參考下嘅。咁除咗我同事教嗰個網啦，咁如果你都係唔識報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揾呢啲免費嘅報稅服務咧去諮詢下嘅。咁但係我哋就唔搞咁多嘢啦，咁我哋就直接用嗰個 app 啦。咁或者咧，我都有啲朋友咧，佢係會揾會計師去幫佢計嘅。咁因為咧我哋唔係好複雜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自己報啦，咁就可以慳翻啲時間啦，同埋唔使靠人哋平過揾會計師嘅。好，咁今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咁最緊要咧記得 subscribe 我，中意嘅話咧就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俾人睇啦。咁希望咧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哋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